我叫阿 Ken 啊，我平時一直都有聽開你直播嘅。阿 Ken 啊，你好啊，咁我叫你 Ken 哥啊，定係叫你 Ken 仔啊？唉，都得啦，你叫我 Ken 哥都可以，我老你好過你啊嘛。大個咩？我老過你咯，冇係咩你後生。我睇你好後生啊廿歲，吓？你咪最多26歲，我都30幾啦，哎呀差唔多40啦。係咩？咁可能我真係幾後生嘅。係啊，我覺得幾後生嘅，真係廿零歲啫咩？睇起嚟咁我覺得咯，係咩？咁你想同我傾啲乜嘢啊？我平時咧好撚憎嗰啲三觀唔正嘅狗男女嘅，咁呢啲人肯定會有報應啊嘛，係嘛？我信呢啲人個結局不得好死㗎，我好中意聽你節目啊，平時唔得閒我就睇下㗎啦，睇下你嘅直播，有時會當係陪下自己瞓覺咁咯，聽聽下就瞓着㗎啦。哦，你把聲多謝晒吓。聽起身搞到人好舒服，所以就成日聽聽下就瞓。我聽起身好舒服，唔係搞到人好舒服啊，哥哥。唔好意思啊，係咯，你咁樣講嘅話咧，會搞到人哋誤會嘅。我把聲聽起身可以溫暖你嘅心世界。唉，聽起身即係個人個心比較舒服，所以就好容易瞓得着。有時深夜嘅時候，係啊，夜深人靜嘅時候啦，最適合講我哋嘅深夜情話啦，或者夜傾情啦。咁點樣啊？你連上嚟，你話最憎人哋啲三觀唔正嗰啲狗男女啊，又話你不得好死啊，你咪有故事啫。其實講真嘅，講你自己定係講人哋，你係想買貨嘅。嚇，梗係講我自己啦。我係忠實 fans 嚟嘅，你話俾我聽，你喺邊度㗎？我可以過去揾你食飯嘛？你係咪中意玫瑰花㗎？啊，我記得天河嗰邊有間玫瑰花店幾靚嘅，你話俾我聽你個地址，我送過去啊。不如分享你唔使字啦，因為我而家喺中山，我而家唔喺佛山。你天河送過去中山都會遠嘅，不如送去佛山啦，因為我聽日翻佛山嘅。我可以送過去跑腿過去冇問題喎。唔使啦，唔使啦，太遠啦。不如你要送嘅聽日啦，因為我去翻佛山聽日。係咪真㗎？梗係真啦。哎呀，你講故事啦，你到底想點嘅？暗戀我啊？唉，你誤會啦，我真係單純欣賞你啫。咁你無啦啦送花俾我做乜柒啫？咁我欣賞你嘛，我係忠實 fans 嚟㗎嘛。咁你講下你想點啊？你連上你做乜柒㗎？咁樣嘅，咁我同我老婆之間最近咧就好多誤會，咁我約咗佢上嚟直播間度同你一齊傾下嘅，你睇下可唔可以幫我連佢上嚟啊？佢最近唔係好聽話。點解唔聽話？我88年嘅，我唔怕你笑我啦。我老婆咧先得28歲，我好愛佢㗎。唔係話乜嘢，哥哥咁你話你88年嘅，你老婆28歲，你好愛佢，咁你咁都唔會笑你啊？係咪先係大把老夫少妻啦？而且你又唔係好老嘅。哦，對比你起身我好老咯。咁佢唔懂事嘛，佢得28歲，又唔同你一樣，係嘛？咁知性啊！我就想佢聽話啲啫嘛。佢見到啲男人啊，靚仔少少，有時好似發花癲咁嘅，唔識避忌下嘅。我叫佢唔好成日到處亂望啲靚仔啊，大嚿腹肌㗎啦。佢仲係望，咁我心難受㗎嘛。最難頂嘅係啊，佢攞個手去拍我啲膊頭喎。喂，咁我同佢肯定即係鬧起身咯。咁佢嬲啦，喂，離家出走喎。我唔該你幫手連佢上嚟啦。而家唔係啊，你平時講嘢都咁大聲嘅咩？唉，咁最近心情唔好，咪一時忍唔住咯。你可唔可以溫柔少少啊？好，唔好意思。哦，唔緊要。咁你呢個廣州傳話聽到你把聲音，鬼都怕。講埋晒呢啲嘢，直播間嘅人係咪先？聽到呢個男仔咧，應該日嚟都唔錯嘅。咁你想點樣啊？你而家你想你幫手連佢上嚟。你而家講呢件故事，即係講呢個故事嘅經過先，定係連咗佢上嚟先講啊？都得嘅，連佢上嚟先講最好咯。起碼大家可以對質下啊嘛。即係咁，起碼我真係好愛佢噶嘛。咁佢無端端就走咗去，我驚噶嘛。驚乜嘢啫？該係你嘅就係你嘅，係嘛？係，咁我真係好愛佢噶嘛。我就係想咁你約咗佢上嚟練啦，定係叫我打過去？如果打過嚟咧，我就費事咯。我約咗佢噶啦，佢唔聽話，我可能佢而家好似未練上嚟啊。冇練上嚟啊！真係冇匿名練咪嘅喎。哦，咁樣啊？冇喎。唉，真係啊。咁一係你幫我打俾佢咯，我打呢就費事啦，不如你約下佢啦嚇。我一係你講下佢咩狀況，一係咧就連上嚟一齊講。點解嗰啲人嚇？因為我老婆成日對出邊啲男人，唉，即係放生電啊！咁你叫我點温柔啫？我叫佢，我而家再叫佢，佢唔係好聽話，喺度扭計。真有我10點鐘上嚇咁點解嗰啲人咧？我睇睇先。我點讀咧？我唔讀呢啲嘢嘅，S 啊，你連上嚟講下。我嚇點解嗰啲人會咁講嘢嘅咧？S 你講啊，我唔夠膽講嘅大佬。有個匿名連咪嘅應該係你多謝 Bell，應該係可能係你太太。我而家連佢得唔得？哦，好，係佢嚟噶。哦，等我睇睇先嚇。喂，你好啊，你唔係阿 Ken 嘅太太啊？你好啊，小圓姐姐。係佢話你唔好聽話，係咪兩公婆嘈出交咧？佢話你年輕係咪？佢好變態噶佢可以鉗我啲指甲啊，攞個鉗嚟。你話可以解決我哋嘅問題，我咪連上嚟同你哋講下咯。鉗指甲即係幫你鉗指甲係咪啊？個指甲掹咗出嚟啊！我淨係想你聽話啫，嘉嘉，你知我好愛你噶。唔係啊，哥哥啊，你係幫佢鉗指甲定係掹指甲啊？我夾我哋鉗咗出嚟啊！其實咧哥哥啊，哥哥，係
你又話好愛佢嘅，點解你會做呢啲咁樣嘅嘢嘅？咁我淨係想佢聽話啫嘛。佢聽話你就要鉗嘅啦咩？唔痛嘅咩？我想問下你。我愛佢㗎，佢中意包包我買俾佢，我咁努力工作，佢知㗎。你知㗎，嘉嘉。咁你知嘅，點解你要鉗手指甲咧？我問你，唔痛嘅咩？嚇，阿 Ken 啊，到處對人放生電。放生電你要鉗隻指甲嘅咩？你話鉗手指甲我可以啫，但係你咁樣鉗嘅話痛唔痛咧？我問你。嚇？啊呢個姐姐仔，你呢個太太，你講下嘢。佢好恐怖噶嘛，因為佢話上嚟呢邊可以解決我哋嘅問題，我唔想再同佢喺埋一齊啦。你幫我勸下佢，叫佢同我分開啦。佢可以攞火夾鉗嚟鉗我啲指甲，鉗咗出嚟啊！我真係我唔想再同佢喺埋一齊啦。唔該你小賢姐姐，你同阿 Ken 講下啦。我真係好恐怖啊，我覺得佢。阿 Ken 啊，咁你太太佢恐怖啊！我淨係唔想你整邋遢，你整污糟你啫。你咁美好咁純真，你睇你而家變成咩樣？嚇？喂，同啲男人勾肩搭背，我就係想你乾淨啲。咁你聽話啲件事過去，我又唔怪你㗎，係咪？你聽話，翻屋企啦好嘛？唔好同我開呢啲離婚嘅玩笑啊！我唔中意聽啊！嗱，你一知啦。你問下直過街嗰啲人，你問下邊一個女人可以接受到佢老公攞夾鉗嚟鉗佢啲指甲嘅喎？我真係接受唔到你啲愛，你啲愛太變態啦！哦，你哋結咗婚好耐嘅定係結咗婚唔係好耐啊1年5個月啦。1年零5個月你都記得啊，哥哥？我愛佢嘛，咁肯定咩時間都記得晒㗎。咁問題係你哋兩個之間，阿姐姐走唔落去係咪啊？覺得同佢，因為佢唔單止呢件事，仲有其他事我唔想講㗎。佢話連上嚟小賢姐姐你呢邊仲有直播間嘅朋友可以俾我哋一個即係解決嘅方法。佢話我就想連咗上嚟，即係想同佢分開咯。大家勸下佢。阿 Ken，我哋真係已經走到盡頭啦！你真係點樣勸下佢啊？咁樣你講下嘢，死人彈咗槍先，你講啦。真係我接受唔到佢咯。你好驚係咪？你唔使咁驚，你慢慢啲。你而家匿名嘅，咁阿 Ken 唔係喺你隔離係咪？佢唔止呢啲變態事啊，因為佢係我老公，我唔想講啲嘢出嚟啊！你都知啦。你講。你都知我最唔中意啲唔老實嘅人㗎啦。你對我兄弟勾肩搭背，你嗰陣時仲同佢笑啫，我成日都同人笑得咁溫柔。我聽嗰啲聲我都覺得好恐怖啊！笑啫，個個人都會笑㗎啦，大佬笑啫嘛，好正常嘅啫。嚇，你覺得對人哋笑唔正常嘅咩，哥哥？佢好似放緊生電咁㗎，我肯定擔心㗎，係咪？啲人咁樣講我哋自己老婆㗎。愛一個人係咪要相信一個人啊？阿 Ken 哥，你平時係點樣同人哋相處啊？我想問你，平時點同佢相處啊？嚇？我梗係信佢啦，我唔信佢點會娶佢咧？係咪？咁如果既然你信佢嘅，點解你要鉗佢手指甲啊？點解咧？佢對住人哋笑你係有意見嘅得？我覺得咁樣好，佢俾人會整污糟咗。點整污糟啊？都唔係咁嘅。嚇？點整污糟啊？嚇？多謝一直等你。因為我愛佢嘛，咁我肯定唔中意其他男人掂佢㗎。咁係咪真係有男人掂過？你為之掂過係點樣先至叫掂過啊？我想問你。阿勇姐，你聽到佢把聲，你好驚，你驚乜嘢咧？大家都係一個善良嘅人。唔係就邋遢咗啦咩？嚇？我愛佢，我緊張佢嘛。我想佢記住。咁我愛佢，咁其他男人掂過佢，有肢體接觸啦，咁咪邋遢咗咯。咁你有冇掂過其他男人啊，姐姐？你有冇勾搭過其他男人啊？咁我唔通連我老豆嗰啲都唔可以掂咩？係咪好變態啊？佢嗰啲思想。咁你有冇啊？除咗你爸爸，你有冇接觸過第啲男嘅？你有冇勾搭過先？講真嘅，如果你勾搭過嘅話咧，呢個哥哥絕對係一個非常之犀利嘅哥哥嚟喎。講真咯。點會喎？冇啊！只不過係輕輕咁樣掂下個膊頭嗰啲啫嘛。好，即係有冇出軌啊？佢嚟㗎，我哋嘅。我冇話你老豆啊！你講清楚，你掂過邊個啊？你仲好意思講嘅？你好意思講話冇嘅？正常人點會搭人哋其他男人膊頭嘅？嗰個我兄弟嚟㗎嘛。冇啊！你係點樣搭嘅？你係打招呼搭定係不經意咁樣，定係有意咁樣去搭？點解要俾其他男人拍你咧？係咪？咁我肯定緊張㗎嘛？係咪？我咁愛你。咁一個正常社交範圍係咪好正常先？嗱，我想問下直播間嘅人啊，你夠唔夠得？今日冇人夠膽連上嚟，我唔知做乜鬼，啲人冇人夠膽連上嚟嘅喎，係得平常心夠膽連上嚟嘅啫喎。因為我天不怕地不怕，我八卦啊嘛。SSE 啫嚇，咁好彩我自己都驚，好彩我冇道出我喺邊度啫。唔係啊，小月嗱，我想問清一樣嘢，哥哥，你話你老婆拍一拍，即係點為之掂先？等於嗱我咁，我有時見到啲男性好耐冇見，嗨咁啊打個膊頭，打個膊頭，我覺得好正常。對住個男人笑又好正常，我就想知道你老婆係點樣同你講嗰啲又話掂啊，又話笑啊，好邋遢，即係我想要清楚知道係點樣笑，係點樣掂。阿哥哥，佢放晒生電㗎。點樣為之放？唔係，我想問你點樣為之？望住人哋好唔正常嘅，一啲咁一啲避忌都冇。唔係啊，哥哥，我想問清楚嗱，假如我同你係老友，我喺條街見到你，我又會同你打招呼，掂一掂你對住你笑，我一定要望住你㗎。
或者咁咪不守婦道咯。我屌你嘅柒頭啊！講叫不守婦道啊！呢啲正常社交嚟嘅，我哋打發人哋啫，打法好正常啫嘛。有啲邊界咁啊嘛。哥哥，我想問你，你見到你異性啲女性朋友，你係點樣打招呼？點樣去接觸？你同我講。咪就咁打招呼咯，遠距離打咯。咁人哋有老公有情嘅，要有邊界感啊嘛。我仲有一樣嘢，你去買嘢，見到啲異性嘅手我守規矩㗎。你俾錢嗰陣時會唔會掂到人哋嘅先？即係你嘅意思係點㗎？我好守規矩㗎。阿姐姐，太太，阿嫂，喺度。你老公上到嚟講係好愛你。掂都唔會掂㗎，嗰啲人。嗱，你聽我講啊，姐姐，你聽我講，正常嘅社交我就覺得係冇所謂嘅。啊，如果你老公頭先做到咁咧，我指甲會俾佢夾嘅，呢個男人係唔愛我嘅，我支持你姐姐。係啊，佢夾我手，鉗我啲指甲好痛。嗰啲根本可能都唔係正常社交，直情就唔係啊，可能呢兩個字我避免㗎啦。係你好，你一直都喺度嘅，我點會其他人都整下太咗佢純潔嘅身體啦都。哥哥，你停先，你呢種狀態咧就係心理有問題，你要睇心理醫生。你呢種係控制同埋你嘅自卑唔夠自信。你老婆嘅年齡細過你，我點愛佢咧？我點樣？唔係愛唔愛問題啊，係你嘅心理有問題啊！你點解咁賤嘅？就唔識得潔身自好嘅咩？我只不過叫佢好好記住今次犯嘅錯。你虐待你老婆就唔啱啦，係嘛？你就有問題。我唔夠膽講呢個談直播間，第一，你心理有冇問題？我插一句，因為姐姐唔捨得講，我就連上嚟，佢叫我連上嚟，我先連嘅。嗱，我插一句，姐姐，我覺得你好殘忍咯。佢唔係真係殘忍啊！S 我呢個冰山話佢以前嘅男朋友都係咁樣嘅喎。苦啫。佢唔係淨係殘忍，我用殘忍嚟形容已經好好噶啦。姐姐，其實我覺得你應該要報毛子叔叔。佢呢啲係叫做咩小圓？係有意傷害即係傷害他人嘅乜係一種型噶啦，已經係屬於。咁你騎埋你自己個手指甲睇下，你老婆騎你手指甲，佢都係愛你啫噶嘛？你試下你得唔得？你咁樣講打橫嚟講，你呢種係虐待。你想你好啦，想同你老婆行得落去，你應該睇心理醫生。喂，咁樣挑撥離間啫。我唔係推撥離間啊！你想你同你老婆行得落去，你要睇心理醫生。咁幫我對唔住我老婆，我願意俾佢甜㗎。有咩問題啊？我冇嘢同你講，我錯。姐姐，我同你講啦，我手冇得救㗎。我舉手，姐姐，我覺得你應該要揾毛子叔叔。你老公已經係觸發咗型乜嘢㗎啦，已經冇得走落去㗎，走唔到落去㗎。你老公係改唔到㗎，只要你對某個男人笑，佢都話你放生電。哎呀，咁嘅男人都有嘅，姐姐唔好翻去啊！真係唔好翻去。係嘅，我都冇同佢勾肩搭背，我明嘅，姐姐呢啲係正常，我都話俾你聽。都係好正常咁樣拍下膊頭啊嘛。相係對等㗎嘛，咁姐姐你唔好信佢。姐姐你可唔可以攞起法律嘅武器保護婦女兒童嗰個武器嚟保護你自己啫？點解佢夾你嗰陣時你唔報毛子叔叔啫？姐姐。其實你有咩心態嘅啫？其實你講唔係㗎，我同你講下，每個人嘅心態承受能力都唔一樣㗎。佢係我老公嚟㗎嘛。老公係點啊？老公係可以傷害你身體㗎啦。係啊，如果佢咁樣嘅行為咧，佢違法㗎，姐姐。佢已經觸及到刑乜嘢法㗎啦？你知唔知啊，姐姐？你老公係觸及到呢樣嘢㗎啦。你老公咁樣夾你手係蓄意傷害他人身體㗎，係觸及到刑乜嘢法㗎？你知唔知啊？老公係點啊？老公可以咁㗎啦。等於天華咁樣，我見到天華，天華哥拍膊頭好正常啫，咁都話放生電喎。阿小燕成日都見到個天華，阿華仔咁叫啦，唔通又放生電咯喎？所以我咪上嚟請你哋同我解決下呢個問題。我真係頂唔順你，我唔夠膽再同你喺埋一齊啦。你好恐怖㗎！你搬咗出去㗎嘛？你信我啊！如果我唔信你，我點會娶你咧？當初係咪先？你睇下我心入面，全部都係你，滿個腦都係同你一齊嘅畫面，本來好幸福㗎。咁係你唔聽話破壞咗啫嘛。咁以前未結婚嘅時候啊。我梗係包容你㗎，因為你仲唔係我老婆係嘛？咁我只係會警告下嗰啲對你有企圖或者係心喐嘅男人。咁但係而家你係我老婆，我最愛嘅人。喂，即係點樣警告啊？點樣警告啊？我唔係好明啊。鉗佢手指甲咯。唔係啊，佢係警告佢身邊嘅男人啊，係咪警告？其實你知唔知㗎？阿太太。咁我真係冇係嘛？咁佢唔聽話，我驚佢學壞。喂，你咁樣同其他男人一啲避忌都冇。我社交咪全部都斷離晒，都唔俾其他異性同我面前同我傾偈咯，真係好恐怖嘅佢。其實小燕，你聽我講啊，佢老公呢一種啊，唔屬於家暴㗎，係屬於刑乜嘢法？唔係家暴，家暴都冇佢咁嚴重啊，小燕。我都見過正經女人中意同其他男人勾肩搭背嘅啫。死啦！哥哥，如果你咁講啊，小燕真係，小燕都要俾人夾，唔好夾手指腳趾啦。唔好講嘅，佢慢慢講緊，唔該交俾我。呢個係為咗愛我嘅表現咯。大家男人啊，哥哥，我想問你呢個問題。你講，你老婆有冇上班啊？冇。即係你24小時都唔俾佢出門鎖住佢。咁肯定不至於啦。咁你睇呢個時睇唔到一世㗎，咁你離開，你唔鎖住佢，佢一樣出去放電喎。佢唔俾我出去上啊！係冇錯先，我同你老公溝通啦先。啱啱講，要答我。結咗婚之後，
我養佢噶嘛，唔係我瞓我過你。可以養，咁有幾多女人可以幾羨慕你啊？阿哥哥，嗱有時我講句説話。我可以自己出去上班㗎。姐姐，我出聲，我出聲，姐姐。咁有咩錯咧？傾幾個，我同你有幾個女人喺出面做生做死，個老公都唔理啊？阿哥哥，我哋係咪想去解決問題？喂，你想唔想你老婆翻嚟先？你想唔想你聽聽人哋，你聽聽人哋阿哥哥，你想唔想你老婆翻去？你話小娟要浸豬籠啊，我浸乜鬼豬籠啊？我做乜賴咗我啊？你知唔知道你老婆聽你把聲已經驚到騰世界，佢點可能去出乜嘢去放電啊？阿哥哥，我真係想問你一句，你以前我聽你唔好做咩啊？你以前係咪你以前係咪有呢種嘅陰影，所以你就懷疑你老婆有咁樣個故事？我冇。你攤開講啊！真係冇，我冇。我真係懷疑你，唔係懷疑，我係親眼所見嘅。唔係阿哥哥，我喺出邊捱生捱死，我都要我個女喺邊地方，咁我點捨得我老婆出面受苦咧？我邊有錯啊？我邊錯你我就覺得佢俾其他男人整邋遢咗啫。佢點整邋遢啊？佢撲拍個肩啫喎，大佬。掂一掂，一啲味鹽都冇，我就覺得有啲邋遢㗎啦。我出面好有規矩㗎，我唔會咁㗎。啊，倒數打咪係邊個嚟啊？你好，小賢姐姐啊，其實拍膊頭咧，有隻係愛味，有隻係有口喎。嗰隻好似1米應該你生理係冇乜正常吧？哦，好多人都覺得咧，你個心理上面有少少潔癖啊，點樣啊，哥哥？你有太太，你有冇帶過先生同佢帶下先生睇下咧？睇下啲獸醫嘅咧。睇啲獸醫嚇，你要睇嘅喎，如果唔係嘅話咧，到時候家禽都不如嘅喎，好危險嘅喎。如果一發起狗瘟嚟時咧，嗡嗡聲，到時候你自己都死到2錢重喎。你話俾我知，嗱，必要嘅時候你要打狗針，唔必要嘅時候你要浸豬籠嘅喎。如果你做得唔好嘅，佢浸你豬籠嘅喎。你話俾我知，你到底有冇帶佢睇過獸醫？有1米啊！佢實大無形，你嗰隻。我而家問你啊，你有冇帶佢睇過獸醫啊？你聽唔聽得明我講乜嘢？而家都唔係我錯，點會咁樣講我咧？要睇獸醫啊！你明唔明？你識得母精十大酷刑，其中之一就係嗰隻你治理嗰隻你老婆嗰啲方式。唔係啊，小袁哥哥，我相信呢個男人細嘅時候係有個童年陰影。係啦，我係想講啦，可能相關，可能佢父母啊，相關會父母影響。你父母、你阿媽都係咁樣。佢父母啊，你父母咧？你父母同你哋一齊住啊？定係點樣㗎，契哥？你人講我係嘛？有啲人都去外面㗎。我阿爸我阿媽利物浦。利物浦係咩嚟㗎？英國嘅一個城市。英國一個城市啊。哦，你我父母祝公仔。相傳細個好幸福㗎。你生理扭曲啊！你講大話，哥哥。即係嗱，我哋想佢唔係話去指責你，係想你兩公婆和好唔錯。啊，如果你唔講老實話咧，我相信你我要講大話咩？你都冇翻佢嘅。都知道我係父母雙全啦，我細個係好幸福嘅喎，我講嘅都係事實。唔係啊，哥哥，哥哥，我相信你好愛你老婆，但係你應該係受過某種嘅打擊，可能你父母影響咗你。其實我唔係幾愛老婆，但係你個方式唔啱。佢兩個係求婚啊！我真係唔想你咁樣。佢兩個係求婚嚟嘅，雙哥結婚1年0個月。我唔再相信你啊！我阿爸我阿媽喺利物浦冇錯喎，飲你問我唔係老婆你翻嚟你乖啦，好唔好？你聽話。阿哥哥，你中意我咪改咯。你愛唔愛你嗰個女人？我哋真係冇可能㗎啦！你仲變態到趁我瞓覺嗰時可以綁住我，用嗰個199嘅仙露藥水潑喺我身上，瞓住嘅大佬，你好變態啊！我就係怕你邋遢，我想你乾淨啲，因為你咁樣好似俾人整邋遢咗咁。我想你嗰隻係心理變態嘅款喎。唔係啊，點解你咁乜嘢咧？我想問你啊，你點解要你點解用消毒水因為往呢個方面去諗㗎。嚇？咁咪乾淨啲咯。你咁你話你有咩方法啦？先哥，你話有咩方法令到佢兩公婆和好如初啦？你啱先話你有方法嘅，你自己講啦，我冇方法啦。我幾時？我從來冇話有方法。你啱先話呢啲嘢，想唔想個老婆翻你身邊？我唔知講乜。唔係，我問佢好唔好？如果佢想佢老婆翻去，就要講老實話。佢到底係咪有陰影？點翻啊？我冇可以有得翻嘅，就要去青山咯，醫翻落去，人家就翻。我想問你一句，你愛唔愛你呢個女人？我梗係愛啦，使你問。愛唔該你放手。愛有兩種方式。如果你呢種叫做愛嘅係害人，你係愛佢就請放手。你嗰種愛你係咪想搞我老婆啊？我老婆咁乾淨，咁出面咁多細菌，我驚又容易感染，我對佢好唔幫佢沖咯。喂，你哋搞咩？個個針住我嘅？你變態啊嘛！唔係，佢都唔識你老婆哥哥，人哋根本都冇見過你老婆，而且你老婆係匿名嘅，佢點會識你老婆咧？點會溝你老婆咧？咁多哥哥，你咁樣愛啊！你仲要攞咩咁嘅消毒水係侵犯咗人嘅人權啊！哥哥，你知唔知啊？哥哥，你知唔知芳村喺邊度啊？唔係啊，小賢而家唔係芳村啦，而家喺東莞啦。聲靚，可能個男咩起晒痰啦，加上個女又唔知做乜鬼，成日個針對我嘅。你快死落去啦！哥哥唔好爆呢個死乜嘢嗰個嚇，如果咪封咗我嚇。阿姨咪嗰個，我建議你揾毛子叔叔解決啦，冇翻去。呢個男人真係好恐怖。
仲有啊，聲哥唔係就係揾無子叔叔啊，阿姐姐我教你啊，直頭去某院啦，你唔使見佢噶，你去某院搞掂噶，佢唔係恐怖咁簡單，佢比恐怖仲恐怖啊！佢呢啲唔係家暴啊！你唔好聽佢哋鬼噏啊！你快翻嚟啦，聽話。鬼噏啊！唔好，你太恐怖啦！你真係變態嘅。喺我面一日就唔安樂噶啦。我係咪你啊？我插佢口，阿姐姐嗱，我話俾你聽，點解我要你去快啲去某院解決咧？而家你老公啊，幫我潑消毒水俾你咋？我唔知佢幾時潑流乜嘢酸啊！唔係啊，佢話乜嘢啊？姐姐你話乜嘢啊？佢仲話我肚裏面有 B B， 仲係唔係佢啊？佢仲想傷害我同埋 B B 啊！我唔敢翻去啊！你而家你有咗 B B 㗎？係啊，有幾多個月啊？4個月。哇！我點會傷害你同我 B B 咧？上加傷咯，姐姐。你驗過 check 過係我噶啦，我唔會咁噶啦，你信我啦好嘛？我會做有咁嘅家庭，你都唔想你個 B B 有咁嘅老豆。打咗啦！你哋一個二個。打咗啦，姐姐，明知選擇，冇辦法，姐姐。你點可以咁狠心？一個 B B 都4個，點解你呃我㗎？你心裏邊都唔正常嘅你。你點樣啊？你對我同埋 B B。嗱，阿姐姐，如果你翻去，你絕對會俾人綁住糟質、虐待。你呢家係咩情況㗎？你講清楚啊，姐姐。我真係同佢冇可能嘅，因為佢。你講，你唔使咁緊張，你講啊。因為佢懷孕嗰個 B B 唔係佢嘅，我唔希望佢揾到我。咁係咪佢？係咪佢啊？咁究竟係咪佢啊？我再驗過㗎啦，打咗啦。嚇？嗱，你點會咁狠心咧？B B 都4個月，你做咩？你呃我㗎？即係驗過啦，係咪？驗咗之後夾咗，阿小遠驗咗之後跟住夾咗。一米係咪大陸冇帶得多啊？一米啊，係咪大陸冇帶得多係咪？唔好講呢啲嘢刺激個人啊！喂，你哋一個二個唔好再添油加醋，唔好喺度一路喺度挑撥離間。我戴咩綠帽啊？頭婚嚟戴咩綠帽啊？冇人話你戴綠帽啊，哥哥，係你自己心理作祟啫。你扭過嚟。喂，你好啊，先生。你好啊，金雞哥。其實咧，你好啊，有錢姐姐。喂，我想講兩句先啦。其實咧，呢位先生咧，講真佔有欲太強啦。其實呢啲個案咧，其實成日都會發生㗎。通常咧，呢位小姐咧，或者呢位姐姐咧，其實應該要離開嘅。其實一定會變本加厲㗎。呢啲情況其實成日都會有㗎啦。開頭咧或者搣下你，之後咧又話而家攞指甲，咩鉗埋你指甲，之後又話攞漂白水。我話俾你繼續落去嘅咋。其實呢種人咧係對我唔敢講佢扭曲，佢一定對愛情係扭曲咗嘅。我想問下呢位先生，你細個嗰陣時候，嗱，我不如問下你啊，先生，你唔認同啊嘛？我想問下你細個嘅時候，你對生命呢樣嘢咧係咪覺得冇乜嘢㗎，冇乜感覺㗎？即係打個譬如係乜嘢咧？有啲小朋友啦，捉隻老鼠或者掉落街攞啲火咧燒下佢哋冇感覺㗎，反而開心㗎。你係咪有呢啲咁嘅習慣㗎？你唔好亂噏啦！我唔亂噏，我就係問下你。我而家都咁難，點解我會咁樣講咧？話俾你聽，呃我嘅心理學咧，其實咧，即係都係我㗎。你聽埋我講先啦，先生，你聽埋我講啦。心理學講咧，呢啲咧係佔有慾同埋個刺激最大。你係咪想玩嘢啊？我即刻過嚟揾你。唔使啦，哥哥，唔使啦，哥哥，我做鬼得。先生，我想同你講，我話俾你聽，你係有問題嘅，你一定係，你唔認同嘅唔緊要，你可以揾下啲大夫望下你自己，你唔信嘅，你可以問1萬個人，你咁樣做係啱唔啱？如果你都覺得啱嘅話咧，話俾你聽，如果你有朋友話你啱嘅話咧，你班朋友都有問題。再者呢位太太，我直接話俾你聽。金雞仔。係聽唔到？啊，而家聽得到啦。係呢位太太，我想同你講，一日你先生咧個佔有慾咁強嘅話咧，一日遠離遠啲。我唔敢講你保姆子叔叔，但係一定要遠離遠啲，唔好喺度接觸到佢，連見佢都，你連聽佢把聲都唔好。呢種情況咧，只會越嚟越嚴重嘅咋。我咧不嬲咧，我都唔會叫人哋離婚或者係點樣成嘅。但我聽完咁樣講咧，其實你嘅上個月已經引流咗啦。如果你真係我唔該你放我走啦，好唔好啊？嗱，你講咩啊？你嗱，我咁愛你，你咁傷害我。我而家真係每日都喺度擔驚受怕。我爸媽都冇咗咯，我唔希望你再去打攪佢啊。Ken，唔該你放我啦，好唔好啊？你講咧，我咁愛咧，呢位先生咧，我想講咧，你咁樣做咧，其實你覺得啱咩？恰女人你覺得啱咩？啊，我恰女人，我相信你有工作㗎。你有工作時候，你啲同事咧都有啲唔願意㗎。你會唔會攞啲漂白水去淋下佢啊？你會唔會走去攞個火鉗咧鉗下啲指甲啊？你同事，你唔敢啊嘛？會痛㗎，哥哥，你呢份愛太偏執啦！你咁樣，你太偏執啦，人哋會驚㗎。如果俾我都驚啊！你啱先你就話送花俾我真係幾驚啊！我有冇？阿哥哥，我想問你，如果你阿妹或者你家姐俾人哋咁樣對待，你個心會點諗？我啲人都識分寸嘅，唔會有啲咁嘅事。好，你唔好話識分寸。如果你老婆掉咗指甲係你阿妹或者你家姐，你會點諗？唔會有咁嘅問題，你哋唔好再添油加醋啦。你答我先，點解人哋嘅女入邊係咁嘅糟質？如果佢出軌，係佢抵死。點解先出軌？你邊個打天嚟？阿Sam哥俾我講句，嗱哥哥，我哋所有人講你，我哋所有人講你，你都覺得冇，我哋唔啱。嗱哥哥，可唔可以咁樣？你去揾，如果心理醫生話你係正常嘅，我話未話。
連個兄弟上嚟。你放心啦，我一定改噶，你翻嚟咯。你話你老婆勾引我兄弟，你夠唔夠膽連兄弟上嚟？我唔敢再相信你啦。姐姐唔使難，姐姐唔使難過。嗱，姐姐我講你聽，你第一時間揾369備咗案，跟住再去某院起訴。我擔心你啫。聽到你講嘢啦，小月。啱先聽唔到啊，太恐怖啦！唔係頭先你問題啊，我哋聽到，我哋直播間聽到係你聽唔到你講嘢，而家聽到啦，而家正常啦你。你一人一句都唔幫我哋調解問題，喺度添油加醋嘅。問題你呢啲唔值得人幫。你聽話，你嗱，因為我下次唔會噶，你原諒我一次。你仲有下次咩？你都唔係人。我真係唔敢相信你啊！唔係啊，點解咧？點解唔敢相信佢咧？你冇理我唔知啊！佢喺屋企嗰邊裝咗個攝像頭，我去廁所我都喺度俾人監視緊㗎。幫我解決下。唔係阿哥哥啊，男主角啊，有精神分裂症。唔係哥哥，點解你喺屋企要裝攝像頭咧？我問你。我緊佢啫嘛，佢知㗎。唔係啊，呢種係佔有欲啊，佔有欲太強啦，真係好有問題㗎。唔係佢裝咗幾多個啊？一個定係幾個啊？我唔知啊，反正廁所嗰邊有一個，出邊我唔知佢裝咗幾個啦。反正去嗰時我見到有2個。冇得改嘅呢個。唔知其他地方裝咗邊度？小姐，真係有留意㗎，係咪？小姐，擔心你對我哋要裝攝像頭㗎。小姐，你最好嘅方法咧，頭先阿平常心講得啱㗎，報咗護士叔叔先，真係報咗護士叔叔。你除咗離開之外一定報咗護士叔叔，跟住冇乜再判斷。你點樣講都好啦，知偉先生，你最大問題，你係覺得自己冇問題啊？呢個先係最緊要啊！係你講，係你講。我覺得我係呢個都恐怖啊！嗱，姐姐唔好講咁多啦，姐姐你老公覺得佢係冇問題。其實頭先我同你講，第一時間你要揾保子叔叔備咗我，再去某院起訴，就係呢2樣嘢，你會唔會去做齊啦？如果你想你以後嘅日子好過，呢2樣嘢你一定要做。你唔好翻去，姐姐，因為再翻去就唔搶水啦，你知唔知啊，姐姐？點講啊？真係咧，呢啲咧拍戲都拍唔到啊！話俾你啲咁。你唔裝，你唔裝啊？實中咧有啲咁嘅男人。呢啲咁嘅説話就係佢哋婚姻都可能幸福。係好，你明唔明啊？小月，我聽到啊，我都真係覺得，哇！我覺得你姐姐點樣過日子？點樣過呢啲日子？人生係個人係冇安全㗎。姐姐，其實我而家講咗啦，你會唔會做嗰2樣嘢啫？我就想問你。咁啫，我同阿邊個講？你講先啦。嗱，姐，如果你再翻去咧，你下次係冇機會連唔到上嚟。你連到上嚟我都幫唔到你嘅，我只會聽你痛苦嘅咋。你唔係想聽到就冇問題，有可能見唔到聽日嘅客人。嗱，呢個唔係我講㗎，呢個係 Sam 哥講㗎，呢個與我無關啊。即係講得好啊！如果你真係翻去嘅話，可能你去咗第二個啦。去咗乜嘢咧？喂，你食過叉燒包未啊？你有冇睇過任達華嘅出？唔係啊，秋生啊。黃秋生冇。人肉。唔好講呢個字啊！你整啲泰國嗰出嘢電影有睇過《消失的她》？嗱，呢個我冇睇過啊。嗰個買保險啦，但你呢啲一啲都冇，你一分口即刻可以將你4肢綁住你嘅，我絕對。細哥，你頭先講緊嗰個咧，任達華咧係真人真事嚟㗎，喺香港天水圍日與夜係真人真事嚟㗎，係真係有件咁嘅事，呢個係事件真係有嘅。黃秋生演呢條都係叉燒包，都係真人真事嘅。係啊，真人真事嚟㗎，所以我都話俾你小姐揾咗護士叔叔，你聽平常心講啦，真係好正常啊，真係報咗先，揾咗護士叔叔嘅老婆，我絕對唔會㗎，你放心。你中意裝乜先生改咯？嗱，你老先生我想講咧，你不如咁啦，揾人評公道，呢度咧直播間咧都評唔到啲乜嘢㗎啦，你直接你叫你太太揾護士叔叔去評你啦。如果護士叔叔覺得你冇問題，你覺得係啱嘅，咁咪繼續咯，咁咪叫你太太翻嚟咯。如果護士叔叔話俾你聽係有問題嘅，咁你咪自己諗下咯。呢位先生，你嗰次有冇問題？呢位太太唔好諗啦。唔要你咁樣嘅愛啊！真係，我真係去無意間去廁所先睇到有個攝像頭。如果唔係，我都唔會知道你喺度監視我㗎。係咪廣州坑後村嗰度知㗎？唔係啊，鉗乜鬼啫，哥哥，你鉗乜鬼啊？佢話鉗翻你自己，你講呢啲嘢啊，你仲恐怖。姐姐，我想問下你態度係點嘅？姐姐，我好想知道姐姐嘅態度係點咧？而家，我希望你哋可以勸下 Ken，真係放過佢自己啦，真係。姐姐，我講俾你聽，你老公一定就唔會放過你嘅，我講俾你聽啦。